個係新嘅遊戲，又唔係新嘅，但係呢個應該已經係好耐之前嘅遊戲。但係佢喺4月9嘅時候有一個手機版做介紹。大家好，我係 Lucas。今日我第一次玩呢個遊戲，之前都係睇人哋玩，就可以揀頭像啦。第一個就係我中意邊隻多啲？我中意呢隻多啲，好得意。好，呢個就係一個新嘅檔案啦。咁呢一應該係第一集。距離地球1000光年嘅之外，有一種各樣嘅星球。即係我而家係一個農場嘅主，即係可以去養下啲史萊姆。OK， 首先我哋要跳啦，然後吸呢度有啲紅蘿蔔啊，然後我哋要搵呢啲，好得意呢啲粉紅史萊姆，呢度仲有好多，呢度仲有好多。攞晒，再放大少少。攞晒。呢個就係我一開始嘅呢4隻。5隻好似好啲。5小分啊！要餵佢哋食嘢。咁梗係要每人一個，啱啱呢度仲有好多，呢度仲有好多。我先撳呢個啊！食完之後，有啲粉紅色嘅粉紅結晶。點解有啲唔食嘅？我哋要去換錢，咁都賺到錢。呢個就係新手救。呢個有睇先，呢個咩嚟㗎？史萊姆百科，有幾多種？都好多，哇！都幾多種史萊姆㗎喎。好，出發。邊邊？呢邊。呢邊，呢個生態片，好多。先，我想要攞多啲食，大概攞多10，我要種多5隻，整個10隻啊！太多唔要，飛啦！咁要有10個食物 ，OK 有。仲有喎，呢個食粉紅史萊姆好似係乜食物都要喎，攞埋啲果實。呢度仲有紅蘿蔔。